安全，手啦，好揸中度啊！大佬，重慶班人嚟喎。係啊，裝嘢喺個肚度啊！傻。阿飛，你咩料啊？跟人鬧架撐肥你啊！你驚阿駱駝擘大眼趌你身插你好過啦！我東升唔歡迎你，走！你傻嘅，唔識江湖規矩啊！我今日嚟同阿駱駝鞠個躬，我尊敬佢，你當你自己係主角啊？用啊！你唔識尊師重道嘅你。阿本唔使咁嬲啊，佢無非想認下你嘅啫。哇！擘大眼喎，擘大眼喎！曬太陽啊！哦，有人擘大隻屎眼俾人插喎！阿飛，冇搞錯 party 喎！今日咁多犯人喺度，你想個 party 唔串啊難啦！你話俾我聽，點樣可以唔串啊？我慢慢同你計啦。好啊！我哋三連幫咧又中立噶啦，不過咧後邊呢3個我唔知啦。真嘅，你林勇話帶你仲夠膽嚟？你講咩啊？你打俾邊個諗你唔知啊？肥下肥下咁樣。呢個同你爭下世界。喂，少明虎，唔好再搞我啦！上次都俾你過咗洞啦，仲唔搞？有單筍嘢益你喎，制唔制先？又想擺我上台啊？你想唔想做紅興區龍頭先？想就得噶啦咩？你估你係神仙啊？唔怕話你知，張天生係我哋推冧嘅，駱駝係我哋同佢收皮。而家東升嘅立立亂，紅興嘅立立亂，我做東升嘅龍頭，就扶你做紅興嘅揸 fit 啊！咁先係大茶飯啊嘛！聽到啦，咁都算幾有係啊！法庭都唔受老撚帶嚟證供啦。阿大單嘢係你兩個做啊？你講乜嘢啊？紅興想我東升內訌啊！喂，浩南，都係我老眼昏花，怪錯咗你，我專登嚟幫你澄清噶。我睇見你老怪物啫，係點都好啦。啊，基哥，你不如叫柳太啦，咁中意擺左擺右嘅你。Tiger， 你認咗佢啦。認咩啊？你哋唔好亂講嘢，我係唔會衰你紅興仔睇嘅，係咪啊？係乜嘢啊？件事都搞到而家咁樣啦，唔搞埋落去，都真係話我 fans 不力，辦事不力。靚仔林，如果你係同條女報仇嘅，應要冧佢頭。好似爆大鑊喎，喪禮儀式嚟嘅啫。有去幫忙？帮，帮他们好好看住啊！啊，你看我今天穿这套马萨吉的，我怎么打？这一打烂了怎么办啊？我看你这有点红咚咚了啊！
你搞晒俾啲流氓都收埋晒啦，仲跟我上埋入租添。手聲先啦！我就要我真係睇住你死。你當我死咗落去，一定會照顧細細粒嘅。